即系试习就好似系咪黏啲啊？冇咁。啊，去到第九场啦，唔好失望啊，自己唔好气馁啊。赌马呢啲嘢即系盖棺先定论啊嘛，长赌长有啊，都几廿岁啊，系咪？长者级啦，一时间嘅失意就唔好气馁，用翻自己嘅 program 啊！嗱，呢场马呢，第三班跑1400，赢过嘅马呢就有6只，啊，13只马跑，超级六周就赢过，圣贤又赢过，美丽非凡。一炮中橫都贏過，咁又象耀威俊區就贏過嚇、啊。入個 Q 又從未落地嘅呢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好玩福星潘頓配咗個二檔，好似有利一切有利條件都喺晒佢嗰度咁樣啊。上漲呢就5.2配潘頓跑第二嘅，而家又係潘頓騎翻，又配個靚檔咁樣啊，1400睇佢點樣啦。贏得最多嗰兩隻馬呢，就係、是、一炮中橫同埋呢個威俊區，咁但係佢哋都係成績表長啲啦。咁啊，拍一炮中橫上將啊，跑第七，又黃浩南騎嘅，咁而家變咗蔡明兆。威俊區呢，上將就波件事跑第十，而家又去分波件事嗰度，因為近績唔多好。近績好嘅呢，就係聖賢同埋呢個好玩福星，好玩福星跑第二上將啊，聖賢就跑第三，都係咁啦，個形勢就係咁樣啦啊，有6隻馬贏過，大熱門就未贏過，不過跑一次就一次入 Q，咁啊，莫雷拉嗰只馬呢，就係、是、上將跑第三，咁其他數到落去都係跑到7788咁啊，即係近績嚟講最好係二三噶啦，咁一間睇下啲主持揀乜嘢馬。試下馬，試下啲人啦。喺啲有賽績嘅馬當中呢，上名率高嘅就3號啦。佢跑一次就一次入 Q，所以就3號啊，100%上名嘅。咁但係勝出率高呢，就係2號。2號呢，就係、是、跑過8次，有3個 win，2個第二，都幾叻嘅喎。3次落地咁啦，咁就所以佢嘅上命率就系625嘅，0.625，胜出率系0.375。再数落去就系12號，上命率0.4，然后就6號上命率0.3，咁再数落去啲就比较低啲噶啦。取胜率嚟讲呢，2號就最好嘅，就到6號就0.2，12號就0.18咁样，4號呢就0.07咁样。所以如果我拣一只马呢，我一系二，一系三嘅啫。我拣莫雷拉啦，拣2號，因为佢赢过。我拣2號。系咪二号？系咪莫雷拉？睇清楚先，睇有冇圣贤啊？莫雷拉系咯，赢过3次，2次第二，3次落地咁样啊。上次梁家俊跑第三，而家交俾莫雷拉。唉，最惨就系13檔就系、是、潘顿就2檔，系有周系有着数噶喎，真系。买二定买三呢？买二啦我啊，买二啦，买莫雷拉啦，希望佢发威啦，好啦。都叫做试两个大闸嚟跑啦，不过你话拣田草仲要三班嘅，照计都难啲啩。热门咧1、3、4暂时。我主持拣1、3、4喎，即系拣阿潘顿赢喎，好玩福星呢只马拍100%入 Q 嘅呢只马。
我就拣啊，莫雷拉啊，莫雷拉呢个档位差啲，即系二号仔，但系应该轮到佢啦啩，我系咁谂噶咋，二三啦，如果买 Q 就好热门啊，真系，甚至乎你一三都几好，因为周俊乐，只马都赢过啊嘛。个档位就九档咁样，仲睇唔到咩边只马系好 sharp 咁样啊！即系九号仔就象耀呢只马跑过一个 win，一个第二，一个第三，一个第四，六个落地咁啊！上次就何泽尧跑第八，而家又俾田泰安，但系田泰安今日神勇喎，今日九号咁啊！四重彩嘅主持就三胆拖二四五七九，拖五只，中唔中到 Q 啊？嗱，三胆拖二四五七九，四号都赢过噶，不过近绩又差啲。莫雷拉跑第十，交俾薛恩跑。我买二号仔，单 Q 二三。得翻64分，啲仗啊，真系好似啲失魂啊！仗月啊一边，仗耀又系一边，仗王啊！主持就介绍二三四九，有二有三，四号就美丽非凡都赢过啊，九号仗耀都赢过啦，佢都系拣嗰啲赢过嘅马，四只马都赢过嘅呢四只马，二三四九，睇下 Jenny 拣咩啦。Jenny 就拣二号，11、13、9，又系张耀，哇！11号成才，好冷门喎、哦，杨明伦，99倍上次13跑13，12就系赢过啦吓，波件事，上次79倍，又今次系20零倍。我哋赛后咧都会同大家。唉、哎，只莫雷拉头耷耷咁啊，真系咩事啊？冇嘢喎。二号仔又系抽到个13档，向前啦，唔好谂啦。九 号张耀，田泰安今日神勇啦。象耀只马都赢过，呢只就5.2倍。呢只白黄白间红膊头呢个咧就系潘顿啦，呢个三号仔好玩福星，佢嘅档位系1楼啊，两档，所以佢而家变咗2.6大热门。其实大热门初出嗰只马够犀利啦，系咪？1.几倍，轻松取胜啊！真系犀利啊！即系六长六号仔系咪啊？所以三班第一铺都有憧憬下噶。趁有啲时间啦吓，即系我呢啲系写日记嘅啫，我又冇叫人哋咩订阅啊，又咁啷啷啊，咁系冇嘅。我就系用呢个 YouTube 免费咁俾个。平台我咁我就记低自己买咩马咁样啊，即系攞嚟练习下个脑啊。咁啊，年纪老嘅时候咧，讲嘢越嚟越慢，讲咗又唔记得自己讲乜咁啊。有时买咗唔记得自己买咗未。咁啊，呢一场我就拣只二号莫雷拉，骑一个劣档，就拖一只好玩福星潘顿，骑个好档。咁两大师傅希望有啲机会啦，系热门嚟嘅。不过一号超级绿洲配呢个周俊乐系赢过添啦，直头超级绿洲前季季尾我好似记得隐约记得，年纪老啊，好似系啊，真系。澳洲就悉尼。
暑假呢，我录咗啲嗰啲咩法国马、约克郡啊啲，见到人哋都唔戴口罩噶啦，约克都唔戴口罩噶啦，呢个多维尔又戴口罩啊，咁咧就好奇怪。我录咗啲马都系咁讲啦，用翻呢个咁嘅 program 啦，都中 win 噶，都中噶。但系咧，得一 upload 咗冇几耐，就俾人哋 claim 我呢个叫做咩版权啊，claim 我版权啊。咁啊，猛喺度卖广告啊，喺佢条片度卖广告。佢话呢啲广告我系冇得收嘅，咁样系如果有人睇嘅话咧，啲广告费俾咗嗰个 claim 我嗰个咁样啊。原来嗰个世界系咁嘅，我以前从来都未试过咁嘅样啊。经过呢个暑假，我就知道咗呢样嘢。我而家咧仲系潘顿红格。冇人挑战佢喎，啊二号仔啊3.6，冇咯喎，啊9号仔啊5.1，咁系呢几日马有飞嘅啫，1号啊9.7，咁而家红灯啦，慢慢入闸，好快就会知啦，闸前嘅红灯。有飞嘅将要喺闸前就扭计。田泰安就跳咗落嚟，冇事嘅，佢冇事嘅，冇事嘅，睇佢冇事嘅。只马唔知跑唔跑咧？未入嘅呢只马咯。田泰安就好似冚亲个嘴，冚亲个口啊，口唇咯。咁啊，骑翻上去都几乖啊，入到。再嚟埋去好玩福星，机缘在握，成才一炮中横。话咁快剩翻三只，除咗一炮中横之外咧，就系圣贤啦，同埋奋斗齐心嘅。好啦，时间亦都将近啦，交俾闸前。全部马匹准备妥当，九场赛事三班千四，大热暂时系三。黄旗举起，一跳出嚟嘅时候咧，咁啊前面快嘅马咧，见到外边位置就系只拍马难追啊，咁啊再见到中间咧，仲有呢只妙算欢腾啦，超级绿洲啦，咁啊再见到埋边好玩福星啦，内栏咧仲有第五位咧黄衫嗰匹啊，浅蓝就系奋斗齐心啊，粉红帽白衫第六位中档仲有成才啦，好多层次是顺意啦，紫色眼罩大约尾六到响个马林咧，只象摇啊，埋栏位置绿色衫一铺中环出边美丽非凡啊，外边圣贤咧俾人顶住望咗几次都埋唔到嚟，浅蓝衫大约尾三四。位置嘅后边两只粉红眼罩尾二系威进区啊，暂时殿后系机缘在握嚟噶。转呢个咧就系800米弯啊，前面带头嘅马系嗰只拍马难追啊。咁外边位置系成才啦，两只马拍住嚟放嘅。第三位系好玩福星，慢慢啊移咗出去外边。内栏位置仲有呢只就奋斗齐心啊，出边位置咧就系呢只妙算欢腾啦，大约第六位到啦。紫色眼罩嘅马匹咧有呢只象耀啦，响入边绿衫咧就一铺中横啦，外边咧就圣贤同埋超级绿洲亦都。一齐打冲锋啊！斗到嚟最后300米到啦，咁啊见到呢只拍马难追咧，就抛甩咗呢只成才少少，中间好玩福星上紧，大外档嗰边有超级绿洲，中档仲有象耀上紧嚟，出边啊圣贤啊，最后100米到啦，象耀挞着咗，逢马过马，沿住个中档穿上嚟，睇下有冇机会赢出呢场赛事。第二名咧，呢只好玩福星咧，好玩福星啊，跑第二咧，莫雷拉今日真系跑第四。努力都冇用啦，93都好多人中啊！呢只马，呢场马，圣贤跑第二，沿途都埋唔到位，佢今日真系好似失落咁样，佢好似啊，我买23啊嘛，11成才杨明伦。呢只马冷，呢只就冷啲。93，93乜二咁样啊？真系啊！算数，唔睇啦。你睇只莫雷拉吓。
佢都有份喺第四位啊！而家一路落一路落，诶，佢想点啊？佢想留住定点啊？咁如果一留就一路褪一路褪啊！直头喺四，佢又抽住，唔知做乜，去到尾四咁啦，冇啦。去到尾四，睇而家只呢只蓝深蓝色膊头啊，蓝色咁样啊，而家去到尾三，咁人哋跑千四一早就去咗啦，咁佢而家先揾到个第三碟，咁啊睇前边点啦。嗰只大头嗰只咧叫做咩啊？叫拍马难追啊！就呢只马几十倍嘅呢只马，阿霍仔。霍仔咁啊，圣贤蓝色蓝色帽啊，向前冲咁，但系都系太远啦，即系鞭长莫及啊，真系。佢有啊，有进展啊，都过咗几只马。咁啊，田太安喺前边个后劲好劲啦。我谂啊，潘顿跑第二嘅，9.3/11。九三都百零蚊 Q 到啦，我谂呢啲，即系二号仔跑第四，都系个档位影响，即系